又另外一個 channel 嚟㗎，好多 channel 㗎。咁咧點解做咁多 channel 都冇錢啊嘛，大佬。所以咧大家踴躍啊，高抬貴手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就有條 link 㗎啦。你贏到波咧就打賞俾我啦，係咪先？咁而家咧呢場波好精彩，仲要喺墨西哥做主場，應該喺墨西哥做主場冇得輸啦。但係咧厄瓜多爾咧就好勁嘅防守嘅，咁佢哋根本係打防守㗎啦，攻咧係有困難嘅，同埋咧原來嗰個 stadium 咧喺海拔2000幾尺高嘅，即係喺個因為喺高地帶啦，咁佢嗰個氣壓咧比較偏薄㗎。咁如果唔係經常喺嗰邊訓練嗰啲人咧，即係會好快唔夠氣嘅。所以咧，墨西哥根本呢場咧就贏硬咁滯啦，即係一爭在咧就係贏幾多分啫。